你嗰陣時有冇話記唔記得最迷茫嘅時期係點樣嘅咧？有冇一首歌係或者一個人係將你拉翻過嚟咧？我最迷茫嘅時候應該係我讀緊大學嘅時候。OK， 好 ，Hello， 大家好，又嚟我哋今日尋寶直播室啦！哇，今日我哋又係我 Andy Sir 啦。今日我哋邀請咗一個獨立嘅創作人同埋一個音樂嘅老師，同我哋分享下佢嘅心路歷程嘅。阿思瑩，係冇錯。好，可唔可以同大家簡單介紹下你咧？好 ，Hello，我個中文全名叫李思瑩啦，咁你可以叫我做思瑩啦，SEING 睇緊個思瑩啦。咁咧，我係喺2024年裏邊中文大音樂系裏邊畢業嘅一個學生啦。咁依家咧係出緊嚟做一個全職嘅鋼琴老師嘅，同時間咧都會喺副業嘅裏邊都嚟到，就係做緊一個獨立嘅音樂創作，會寫下歌咁樣嘅。最近有冇話忙緊啲咩項目咧，或者咩 project 啊？最近咧都係 keep 住寫緊歌啦，咁但係開始傾緊會出第一個專輯嘅，咁但係都仲係喺商討嘅階段裏邊，咁所以就大家期待下。OK， 哇！咁你作為一個即係唱作人啦，咁你一般嘅靈感啦係嚟自邊一度嘅咧？一般我嘅靈感咧，通常都係嚟自於我嘅情緒嘅，咁所以咧，靈感最爆發嘅 moment 咧，通常都係喺深夜裏邊啊，可能突然之間有一個好唔開心嘅情緒，咁跟住咧就開始寫歌嘅，咁所以咧變咗可能我寫歌嘅時間都會係比較晏啲咁樣啦。咁呢啲靈感，即係呢啲情緒嘅靈感咧，咁我就會將佢 group 做可能一句先，咁跟住之後就會慢慢再 develop 落去咯。咁所以我有好多首歌都係講可能嗰個時候嘅自己究竟面對緊啲咩事情，或者面對緊啲咩情緒咁樣咯。咁音樂對你嚟講，其實係一個點樣嘅寫實嘅載體咧？音樂對於我嚟講嘅話，我會覺得係一個即係同人溝通嘅媒介啦。雖然我喺大學裏邊學習咧，佢唔係一個溝通嘅媒介嚟嘅。咁但係因為本身我自己係一個唔係好識講嘢或者唔係真係好識表達自己嘅一個人啦。咁所以咧，即係當我去透過即係創作音樂嘅過程裏邊，係佢會幫到我去梳理翻我自己嘅情緒啦。咁同埋去到及後，可能即係當我去表演呢首歌，或者係即係用呢首歌去同其他人分享嘅時候，我就會發現，原來其實有人同我一樣有差唔多嘅煩惱，或者都面對緊差唔多嘅情緒嘅喎。咁跟住原來我面對嘅困境咧，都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先至會面對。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即係有呢種叫做音樂上嘅交流嘅時候，就會發現不知不覺中咧，音樂都成為咗我一個同其他人去溝通或者去同其他人表達嘅一個媒介咁樣咯。咁喺你嘅即係創作生涯入邊啊，有冇邊一首歌其實對你嗰個影響最深遠嘅咧？有一首歌咧，佢係一首全廣東話嘅歌嚟嘅，因為嗰陣時其實係我叫做開始認真對待寫歌呢件事情去寫嘅一首歌。咁但係咧，因為嗰首歌正值喺我最 depressed，即係我最唔開心、最壓抑嘅時候，咁所以咧變咗佢嘅內容係對我嚟講啊係好導肉嘅，即係可能係前半 part 就係去講緊我點樣樣面對嗰種壓力嘅，即係好似面對喺呢個世界裏邊好似冇一個適合自己嘅地方，或者係即係當你同其他人講話你要追夢，或者係你要去發展你自己想做嘅事情嘅時候，你所面對嘅一啲抨擊，或者係你甚至你自己質疑自己嘅聲音，其實呢啲種種加埋一齊，就令到嗰陣時我自己都好 depressed 啦。咁但係即係一路寫嘅過程裏邊，反而係即係喺個過程裏邊佢治癒咗我自己咯。咁所以變咗咧，可能頭半 part 好 sad 呢首歌，但係去到後半 part 咧就係一個喺困境之中揾到一個方向嘅一個即係比較明亮啲嘅聲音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呢首歌對我嚟講好特別嘅位就係佢用一首歌嘅時間去記錄咗我個人究竟有幾兩極，同埋其實人就係會有咁矛盾之中，你仍然都去選擇揾翻一個方向咁樣咯。OK， 呢個好有意思啊！咁我想追問多少少，有冇邊一啲歌手對你影響比較深嘅咧？如果係由細聽到大嘅話咧，就係 Bruno Mars 啦。因為咧唔知點解我係好細個嘅時候就接觸到呢個人啦。咁其實我係好中意佢嘅音樂風格嘅，因為你就咁聽，可能佢首歌嘅頭嗰10秒咧，你就已經係想翩翩起舞噶啦。咁佢係即係佢好擅長於呢種曲風啦。咁所以我都好中意呢種曲風，但係咧我自己係未夠班去寫呢啲嘅歌種嘅，應該係我都仍然仲要繼續學習咁樣啦。咁如果係本地嘅歌手嘅話，對我嚟講最印象深刻就係陳雷嘅歌，因為其實佢裏邊咧即係都係有好多佢想表達嘅 message 喺裏邊蘊含住喺佢每一首歌嘅裏邊啦。咁所以我自己都係好中意佢嘅歌咁樣啦，即係同我嘅理念有少少相呼應咁樣，咁所以就非常之欣賞佢。OK， 即係你有冇譬如當你遇到啲質疑啊，或者係一啲樽頸位嘅時候，你點樣調整自己嘅心態嘅咧？
通常我面對最大嘅質疑係我自己咯，即係因為我會即係我自己個人嘅性格對自己比較嚴苛一啲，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如果即係我覺得樽頸位，我係非常之能夠體會得到，就係因為我成日都會將一啲嘢可能我覺得佢唔完整嘅，佢唔靚咁，我就會唔掉上網啦，或者係我甚至收埋喺個床下底度，就唔俾佢攞出嚟咁樣嘅，就係一款咁樣嘅人啦。咁但係即係呢個過程嘅裏邊，我就發現有時候人就係唔完美咯。咁所以有樽頸位都好正常啦。咁所以我最近用嘅一個我覺得都幾好嘅方法就係我會寫歌寫到一半，跟住發現棘住咗。咁咧我就會走去做其他嘢啦，即係例如話可能煮個飯先啊，跟住之後煲個劇啊咁樣，即係做下其他分散注意力，跟住翻嚟嘅時候就有機會佢就唔棘咯。咁所以有時候反而太追住喺嗰個時間裏邊要寫好就會，因為咧即係我覺得我喺讀大學嘅過程裏邊，我學多咗好多關於音樂嘅知識啦，亦都見識咗好多即係比我厲害嘅人。即係因為本身我自己彈 classical piano 唔係話真係去到好叻啦，即係我自問唔係真係好叻啦。即係我見到一啲比我更加勁嘅人，可能係同學，可能係師姐、師兄咁樣啦。咁跟住之後我就會即係質疑自己，其實我係咪適合行呢條路咧？或者係我係咪即係應該繼續 classical piano 呢件事咧？咁所以嗰個大學4年嘅過程裏邊係我都幾多掙扎嘅。即係因為我覺得，喂，學咗咁多年琴，即係可能10幾年琴，咁跟住之後，但係到頭來，跟住你去到呢個 stage 啦，跟住你就同我講放棄咁樣，咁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可能呢啲聲音都係不斷喺我嘅腦海裏邊浮現。咁但係即係我覺得特別嘅位就係喺我大學3、4年班嘅時候，咁啱我入咗嗰個主修科係作曲咁樣啦。咁其實我中學都有作曲嘅，咁只不過係嗰啲係比較低級啲咁樣啦，即係比較混亂啲啦，即係用啲好唔合理嘅嘢去寫咗一首歌咁樣啦。咁去到大學真係我去學習點樣作曲嘅時候，就發現其實唔一定要真係行 classical piano playing 呢一個方向。其實作曲反而係揾到一片自己嘅小天地咁樣。咁所以嗰個時候係正係我最迷茫嘅時候啦。咁你話有冇一個亦師亦友嘅人去帶我行出嚟？我會話，因為本身我係一個有信仰嘅人啦，咁所以喺嗰個過程裏邊，我覺得即係幫得我最多就係我嗰個信仰啦。咁所以其實即係神係喺裏邊帶咗我去離開嗰個可能我都好質疑我自己嘅嗰個狀態嘅裏邊。咁變相經歷咗呢4年出到嚟啦，真係要面對社會啦，或者要面對自己未來嘅去向嘅時候咧，就開始慢慢梳理到究竟適合自己嘅道路係喺邊一個方向咁樣咯。咁呢個位又仲想追問多少少啦。咁即係我諗你即係都好犀利啦，行咗一個音樂嘅路啦。咁有咩推動你繼續向住呢個方向去發展嘅？推動嘅話，我估好大程度上都係有啲其他人嘅 feedback 令到我發現，即係我創作嘅音樂原來係有人共鳴嘅。呢個位係我最大嘅推動力咯。即係因為可能從前我係一個都幾孤獨嘅，即係幾韞埋自己嘅一個人啦。咁所以變咗有好多情緒或者好多困境咧，都係自己硬食咁樣嘅，好多時候都係。咁但係即係當我去寫歌或者甚至 publish 咗呢件事出街嘅時候咧，就發現其實有好多人都同我自己係面對緊一樣嘅困境，或者係面對緊一樣差唔多嘅情緒咁樣。咁即係當喺呢種對與答音樂嘅對與答嘅裏邊嘅時候，我就發現原來創作音樂唔係可以，即係可以唔係淨係俾我自己聽嘅。原來有人同我一樣 share 緊呢件事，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最大嘅推動力。咁即係講到可能上台表演啦，或者係以往有考級考試啦，咁好緊張㗎嘛，我諗到。真係。咁你有冇一啲獨門嘅減壓嘅方法，或者對抗呢啲緊張感嘅一啲方法咧？我好記得咧，我有一次咧，要喺一個音樂會度做，跟住叫做開場啦，即係第一個 item 啦，個 show 嘅第一個 item。咁咧係好緊張嘅，因為咧做緊一樣我從來都冇做過嘅嘢啦，即係我嗰陣時要一個女團嘅成員要唱跳咁樣啦。咁你又要驚甩跳舞 step 啦，跟住你又要驚唱唔唱到啦，一路唱一路跳，佢會唔會喺個台度唔夠氣，跟住暈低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嗰陣時係有啲緊張嘅。咁咧我喺台後做緊嘢咧，就係去打空氣啦，即係打空氣去分散自己嘅注意力。咁咧我都唔係好確實知道究竟有冇效嘅。咁但係我覺得注意力係分散咗，因為大家會走過嚟望，哇你咁奇怪嘅咁樣，係啦，咁都叫做一個獨門嘅方法嘅。咁你除咗玩音樂之外啦，咁你其實都係一個教鋼琴嘅老師啦。咁當初點解會諗住去教學生嘅咧？喺呢一方面。其實我當初係從來冇諗過我要教學生嘅，只係咁啱得咁巧，身邊有個friend 嘅，佢叫佢 friend 咧，係啦嘅一個女啦，咁佢就想學琴，咁佢就知道我識彈琴，咁所以咧就走咗嚟問我會唔會教琴，咁但係咧
喺我應承佢之前咧，其實我係面對咗一個好大嘅質疑嘅，即係講緊係我自己質疑自己，就係、我自己都未彈得掂啦，咁你仲有咩資格出嚟教人啊？你都未夠班啦，咁即係唔好出嚟誤人子弟啦。咁呢個係我心裏邊嘅好多聲音咁樣啦。咁但係即係當可能我攞呢件事同我啲都一樣讀緊音樂嘅啲 friend 去傾嘅時候，就發現其實有啲嘢你真係要試咗先知啱唔啱自己嘅。即係當我去嘗試教啦，可能過程裏邊我都會有啲做得唔係幾好嘅地方嘅，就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地方啦，我會話。咁但係一路教嘅過程就會發現，其實原來我都冇自己想象中咁差咁樣咯。咁所以我會話出嚟教學生係一個神奇嘅經歷。咁只不過係發現到自己其實都幾享受呢件事情。咁跟住就一路教到依家都已經差唔多6年啦，應該。咁我諗學音樂同讀書一樣啦，其實有一個好嘅老師去指引啦，一定係一個好重要嘅事啦。咁對於你嚟講，你覺得一個好嘅音樂老師或者好嘅老師應該係點樣嘅咧？我覺得一個好嘅老師係即對我嚟講最重要就係因材施教咯，因為裏邊其實即係唔好講話學生啦，其實只係計每個人都有佢哋自己各自獨特嘅地方，亦都有佢哋各自擅長嘅地方。咁所以當嚟到學習嘅時候，如果可能老師用咗一個唔係幾啱嘅方法去教個學生，又唔係話唔係幾啱嘅，我會話唔係好適合嗰個學生嘅方法去教佢嘅話，咁會變咗其實可能個學生都唔係好知點算咁樣樣啦。咁所以變咗，如果一個老師係可以按照佢認識嘅嗰個學生嘅個模樣，或者其實佢擅長啲咩，或者佢唔擅長啲咩，咁嚟去幫佢去制定佢嘅學習計劃嘅話咧，咁我覺得即係佢會可以，即係個學生可以進步得快啲啦，同時間咧佢都會學得開心啲，有成就感啲咁樣嘅。咁話說就已經係暑假啦，咁好多學生咁可能佢都有自己嘅音樂嘅興趣或者係各方面興趣啦。咁但係可能學業又要去兼顧喎。咁但係即係你覺得想做到你好似又兼顧到自己興趣，又可以兼顧到自己嘅學業嘅時候，你有冇啲乜嘢建議俾佢哋點樣有一個充實愉快嘅暑假咧？我嘅建議係你將你想做嘅嘢全部寫出嚟先。雖然即係一個 INFP 咧，呢個計劃係非常之唔可行啦。咁但係咧，我會建議真係寫咗出嚟先嘅，因為你唔寫出嚟咧，你唔會知道你真實想做嘅嘢係啲咩，或者係你一定要做嘅嘢係啲咩。即係例如話暑期作業咁樣啦，呢啲係一定要做嘅。咁咧，你要 list 晒出嚟。分門別類睇翻，有呢啲係 must do 嘅，有啲係 I want to do 嘅，咁跟住你再去砌，究竟可能有邊啲日子係空出嚟嘅，咁你就可以砌埋佢，同時間你應付到學業嘅東西，亦都會有時間去做你想做嘅嘢咯。因為我自己試過一個階段咧，就係好多嘢想做，咁咧，但我唔 list 出嚟咧，跟住之後咧，咁可能嗰個禮拜就會變咗係成個禮拜都係喺張床度碌手機咁樣咯，咁就完咗啦，跟住嗰一個禮拜就消逝咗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即係最大嘅建議就係你 list out。咁你就可以 tick 咯，即係自己知 ，OK， 我做咗呢個，做咗嗰個，咁樣我就知道有一個 document 可以 check 自己其實係咪真係做得到自己想做嘅嘢，同時間又兼顧到你本身要兼顧嘅東西。最後一個問題，我都想問下，咁如果好似即係觀眾可能好想都好似你咁成為一個獨立嘅音樂人啦，咁有冇啲乜嘢實質建議俾佢哋？點樣可以踏出呢一步咧？係咪即刻開翻個 IG page 定係點樣咧？我會話依家 seems like 如果你想做一個獨立嘅音樂人咧，個門檻好似有啲低，係啦，即係其實依家人即係尤其是social media 咁盛行嘅時候咧，其實你只要敢將你嘅嘢掉上網咧，咁其實你都係可以叫自己做一個獨立音樂人嘅，我覺得係啦。咁不過當然啦，你點樣繼續 develop 落去，或者你有冇一個恆心繼續發展呢件事情咧，咁又係另一個 topic 啦。咁所以我會建議試咗先咯，唔試過唔知得唔得噶嘛。好似我依家咁樣，我都係試咗先咯，唔試過唔知得唔得噶嘛。咁凡事冇開頭嘅話，就唔會有知道結果嘅一日咯。咁所以我會建議，如果想做音樂人嘅話，就試咗先咯，開住個 IG 先咯，跟住經營下咯。跟住可能揾下發行商出下歌咯，跟住揾下唔同嘅音樂人合作咯。咁裏邊我估即係雖說可能未必話真係會去到出名嘅，咁但係我覺得過程裏邊都會學到好多嘢咯。OK， 好，今日真係好多謝阿思瑩啦，係啦，同我哋分享咗即係喺音樂嘅道路上嘅一啲經歷啦，咁同埋有一啲好實用嘅，如果成為一個獨立嘅音樂人應該要點樣做啦，就係即刻手要先啦，係啊 ，OK，咁今日我哋其實直播都完啦，係啦，好多謝阿思瑩啦，係啦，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傾下，我邀請咗其他嘅老師啦，同埋其他嘅朋友仔啦，分享下佢哋唔同嘅經歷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先，好多謝大家，拜拜。